公屋輪候時間屢創新高，有批評就話房委會建屋太慢。運輸及房屋局局長陳帆就認為，近年房委會建屋嘅速度唔錯，進度可以嘅。即係當然啦，我作為房委會主席咧，我就唔會話佢好叻啦，但係實際上係唔錯嘅。因為你睇一睇咧，喺講緊現屆五年咧，係嗰個建屋嗰個速度咧，2015、2016年咧有四個項目係延遲嘅，然之後啊，去到我哋講2017、2018之後咧，其實係淨係2018、2019咧係有一個項目延遲嘅啫。咁當然咧延遲有好多原因嘅嚇，咁但係睇翻就見到啲同事都係非常之盡心盡力去做的。